你覺得搭飛機咧最重要嘅係啲乜嘢啊？價錢跟住舒唔舒服，第三就係時間。唔會選擇廉航，有冇咩原因啊？啲錢唔係我俾屋企人俾嘅，俾你 FF 一個航空公司入面最好嘅 service。按摩，按摩。尤其是長途機十二三四個鐘去英國嗰啲，起身之後食完嘢之後斜一陣之後按摩，天馬行空都得嘅。天馬行空都得嘅。希望係全部空姐都著比基尼嗰啲咁啊，通宵都可以係六嚿腹肌嗰啲，等即係你啲女朋友開心一下都 OK 嘅。會唔會揀廉航？廉航以前會，而家唔會。點解而家唔會？因為成日 delay。同埋啲位好窄。有冇啲好咩好 bad trip 嘅經歷？我有試過，譬如我原本係 book 咗一個前面嗰啲位啦，咁但係因為跟住佢話 full 嗰啲咁 over book 曬咁樣啦，跟住就要可能劈我去啲窄啲嘅位。嗰個座位嘅 leg room 咯，闊唔闊落咁樣，係都幾影響你搭飛機嘅體驗嘅，我覺得。咁你有冇試過有啲好 hell 嘅經歷啊？冇喎，我有試過好好嘅係今晚班機冇人，跟住佢一次我俾係三個位我坐咯。跟住打完瞓喺度，我哋四個 friend 各自都有三個位可以坐咯，但係都係廉航嚟嘅喎。闊啲窄啲係好自己個人嘅因素嚟嘅，咁但係準時應該係任何一個人都想準時飛到咯，因為一 delay 咗你可能好多行程都會變咗。delay 咗可能四個幾鐘，但係運我哋喺架飛機入邊又冇開冷氣咁樣，佢話係。引擎定唔知即係機件又故障啦，即係佢仲要轉第二架飛機咯。最後，咁你今次經歷之後咧，你會唔會再選擇去搭廉航呢？會。原因係窮。俾你哋 FF 一個最想要嘅航空嘅 service 係乜嘢呢？需要間隔音房，特別係啲小朋友咧，即係未識控制自己成日喊嗰啲，哇！嗰啲搞唔掂嗰啲。就揾間隔音房，咁佢哋嘈嘅時候就可以可能掉佢哋入去，咁就成機都可以安靜啲，咁大家都可以舒服啲咁解咯。